兩隻叫做中絲色，跟住佢哋最中意就係食杜比亞曱甴啦，呢啲啦大麥蟲啦、小麥蟲啦，曱甴咧就喺呢一度嘅。咁啲曱甴中意食嘢嘅喎，我就買咗好多麥皮俾佢哋食嘅。咁咧呢個咧可以揭開嘅。當你咧揭開呢啲蛋殼嘅時候，你發覺其實裡面啲曱甴咧係匿晒喺裡面嘅，有好多隻嘅。係呢隻中絲色最中意食嘅曱甴，變色龍都中意。呢個變色龍嘅屋企，不過而家變色龍喺你個膊頭上面啦，已經。有大嘅曱甴、細嘅曱甴、大嘅大麥蟲，仲有小嘅小麥蟲。我買咗呢度咧，琴日買嘅1000條嘅小麥蟲嘅。咁跟住咧就睇下咯喎，呢隻叫做節角手工。咁節角手工咧有咩特別咧？就係佢唯一一個斷咗尾唔會生翻嘅，有好靚嘅眼睫毛，同埋唔識生眼嘅。但係佢咧就唔使食活體，食果泥就得㗎啦，可以爬牆好叻嘅。呢一隻咧就叫做豹紋手工。咁咧佢係喺我哋屋企咧最耐嘅時間㗎啦，好乖㗎喎。咁咧佢咧就食活體嘅都。就係呢啲咁嘅小麵包蟲啦，我會加鈣粉俾佢啦，加維生素俾佢啦，咁佢就會自己食噶啦，唔需要人手餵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佢個妹妹同埋弟弟啦。呢隻叫做白酒惡魔，唔好睇佢細個喎，佢食好多蟲噶。譬如咧就俾佢表演一下啦。譬如而家我哋咧放一個蟲落去俾佢，佢咧睇下佢食唔食咯喎。嘿。佢會先望下係咪真係喐嘅先，如果唔喐佢唔食㗎，即刻就吞啦！哇，好犀利喎，咁乖喎，長多佢一條啦！哇，走得咁快，佢食跟唔到一次啊！去追啦！叻女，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白酒惡魔啦，佢啱啱就表演咗食咗2條蟲啦。好啦，隔離呢隻咧就叫做土匪啊，土匪咧就細膽啲，佢咧就冇咁中意食嘢嘅。但係都好靚㗎，你個頭上面好似有個老伯嘅紋咁樣嘅，好搞笑㗎，係咪咧？好似個禿頭嘅老伯咁嘅頭喺個頂嗰度嘅。好，跟住咧就落嚟樹蛙啦。呢一個係角蛙，呢個角蛙有好多隻唔同嘅顏色。咁咧黃色嗰隻叫比加超啦，有綠色啦，有預設金時啦，有南瓜啦，同埋有原色。原色就係側邊呢一個。呢個就係原色啦，有7隻角蛙。呢個就係 Daniel 養緊嘅寄居蟹，不過佢應該匿埋咗，我而家都唔知嘅寄居蟹去咗邊度啦。但寄居蟹咧就食呢啲粟米片嘅，而家我都揾唔到寄居蟹啊，好似唔喺個窿度添啊，有時會轉咗泥土裡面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嚟睇嘅咧就係樹蛙啦。樹蛙呢度有2隻嘅，你見到樹蛙咧，咦？點解呢2隻唔同顏色嘅咧？因為一隻開心啲，開心嘅咧係淺綠色嘅，唔開心嗰隻咧就係深綠色嘅。越顏色越深色代表佢心情越差喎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輪到呢度啦，呢度有小火龍。小火龍呢度咧，我哋有6隻嘅。呢個小火龍咧係有微毒嘅，佢個身體咧，你如果喺側邊拍佢哋會見到個身體咧係橙色嘅，有少少毒素嘅，所以咧其他動物都唔食佢嘅。咁我呢度有6條，其實佢係叫做巴西榮魚，或者叫東方榮魚嘅。好，呢邊咧有金蛙喎，呢啲金蛙咧就乜嘢都食嘅，你掉乜嘢落去佢都逐食晒㗎啦，咁咪非常之得意嘅。咁咧有啲人都會叫佢做白化蛙，咁佢哋都好耐冇食嘢啦，等我哋而家咧睇佢啦，睇佢點樣食嘢咯喎。好，咁呢度後面咧就係有之前咧我哋有養六角榮魚嘅，所以咧就有呢一個啦。但係我哋啱前幾日咧就死晒啦啲六角榮魚。咁依家咧我哋就將呢個六角榮魚嘅嘢食咧就餵俾金蛙啦，好唔好？邊個殺死佢啊？啊係 Daniel 啊，因為佢餵得太多嘢食，但係咧個水質太污糟咧，跟住佢哋就食啦。好，咁而家呢度咁樣就夠噶啦。咁睇下佢哋點樣食咯喎。好，食緊啦，因為太耐冇食嘢啦，佢哋應該好肚餓啦。你會見到佢哋咧會掃落自己嘅嘴度嘅，可能依家仲有啲硬，好似對焦唔到喎，我哋對焦一下先 ，OK， 好啦，睇下啲金蛙，佢哋應該咧，佢會一粒一粒咁樣掃落自己嘅嘴度嘅 ，total 有5條㗎，最右上面嗰個咧就係最細隻啦。你哋唔食嘅？食嘢啦？有冇食嘢咧？好，你介紹下一個啦。哦，好，介紹下一個先。下一個就係水龜啦。咁水龜咧食咩嘅咧？佢係食蟲嘅。佢好中意食呢啲蟲㗎，越大條就越開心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放一條蟲落去俾佢食咯喎。好，呢個冇。我哋放條蟲落去啦，龜龜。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啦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佢通常咧，
佢就好快就食完一條㗎啦。好，食完啦，我哋掉多一條落去咧就搞掂啦，餵完啦呢隻動物又。龜龜都好中意食蟲蟲嘅，一條一條咁樣食㗎。係啦，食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就到呢邊啦。呢邊我哋有呢一隻變色龍，呢一隻變色龍咧需要水水嘅，所以我哋會打開佢，餵佢水水，擠都濕晒就得㗎啦。佢而家咧就甩緊皮，見唔見到呢度啊？可以兜面。其實都唔係咁好嘅，佢有時都唔中意嘅，但係而家甩緊皮咧，我想佢保濕，濕啲咧佢就容易啲脫皮，如果卡皮就麻煩㗎啦。咁呢隻係女仔嚟嘅，你呢個係唔可以嘅，因為咧又有啲人造嘅 chemicals 喺裏面啊嘛。好啦，咁佢而家照緊呢個燈咧，同呢個燈唔同嘅喎。照緊呢個燈係 UVB 燈，即係模仿太陽光，但係一啲都唔熱嘅。因為佢要嘅溫度係28，最多32度，超過32度就會死㗎啦。但係佢就唔同啦，佢可以去到40幾度嘅，所以佢叫 UVA， 呢個係暖燈嚟嘅。好啦，呢度仲有兩隻捷角喎，呢一隻係捷角嘅最頂級，叫做利利把，佢連個肚墩都係白色嘅，所以佢係最貴同埋最靚嘅。呢隻係男仔嚟嘅，隔離咧即仲有一隻。唔係啊，我拍賣嘅，好貴啊！呢隻要250蚊，呢一隻就100蚊啫。呢一隻都係捷角，佢都係成年咗㗎啦。咁咧，佢哋都係食果泥嘅，你見到佢側邊都會有一啲橙色嘅嘢，嗰啲就係果泥啦。但係呢隻有啲惡，我到而家都唔夠膽放上手，因為我驚佢咬我。就咁樣啦。跟住就係你後面呢一隻啦，呢一隻咧就係男仔嘅高冠變色龍，佢而家已經2歲啦。之前咧佢好瘦，個主人冇時間照顧佢，咁所以咧雖然出面賣到6000蚊一隻，但係我600蚊就連埋呢一個大箱全部買晒翻嚟啦。跟住咧，我而家好細心咁照顧佢㗎，就係每一日都會一定又有曱甴，又有大麥蟲㗎，好多嘢食㗎。好得意啊 ！Hello。